各位網友早晨，我係五仔，係你係邊個啊？我係希，我哋希5晨早新聞報全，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廣播。今日天氣如何啊？嚟到3月10號禮拜一，今日最低氣溫18度，最高23度，部分時間有陽光，日間溫暖，吹和緩東風，相對濕度71，紫外線指數係3，強度屬於中等。係啦，自己係邊個唔記得啊，真係。醒啊！清醒一點。係咁咧，聖保羅書院學生身亡嗰單嘢咧冇交代過噶，校友發起聯署速交代，咁啊得星島一間報嘅啫，咁啊疑似校友添啊，叫佢維護校譽啊，讓大眾安心，咁冇理由一個學生喺呢個內地交流自殺咗，然後又唔出聲啊，咁啊呢個睇下陣間有咩講先個內文。斬人啊，通街斬人啊，斬到隻腳啊，好似話哇流住血咁樣啊，水滴滴咁啊，恐怖嘢嚟噶。唉，真係我哋今朝話斬人，阿希話又斬人，係啊，旺角男子個頭流血，腳負刀傷，倒地情緒激動喎，哇咁大鑊，激動啲血流快啲喎，唉真係慘啦真係，旺角啊小心啲啊吓。咁啊，另外嗰個咩啟德體育園又瀨嘢啦，向呢個 VIP 席派呢個樽裝水，自打嘴巴就有違保安規定嘅，樽裝水都唔派得。咁啊，後面啲球員打得唔好，咁咪一個水樽飛落去掟人咯，係嘛？得唔得？咁你話得唔得？即係一杯嗰啲 OK 嘅，你有即係掟落去冇力啊嘛，最多濕嘅啫嘛，飛個水樽落去啊，你冇整個玻璃嘅，黐線嘅。咁啊唔掂喎，搞到啲嘢成日都甩碌嘅，好簡單嘅嘢咋。咁啊，仲有嗰啲太空遊嘅太空漫步啦。詳細新聞內容：神情呆滯男，太空漫步波鞋街。網民話：阿叔都玩呢科嘢啊，嘿，阿叔唔玩喎。好，網傳一條男子啊，太空漫步旺角33秒影片啊，左手僵硬，右手顫抖，步履闌珊。男子疑恐失平衡仆街，故張開雙手喺度平衡，仲伸條脷出嚟舐舐添喎。旁人見到做乜嘢啊？咁有啲人就話：哇，一定係爆緊嘢啦，爆到幾很大啊！你睇下佢啊，2025太空漫遊喎。又係太空遊，有人就話阿叔都玩呢科嘢，超阿叔唔玩呢科嘢喎。當年啊，嗰個咩旺角嗰個行人專用區啊，有班阿叔阿嬸大細黑超喺度盤尖盤節，你老豆索嘅，跟住跳黐線，嗰班友咧粗嗨睇大個黑超啊，夜晚就喺度揈，呢幾過癮啊，唔嗨嘢喎，年紀大就老，啲飛仔老咗啊嘛，變咗老飛啊嘛，係啊，咁咪嗨下嘢咯，好嘢喎真係啊，恐怖啊，周圍都係咁樣啊，大係咁，細係咁啊，好，咁啊另外都幾多個火燭噶噃，啊，元朗同心村過渡房屋嚟噶，單位失火，11歲少年不適送院喎。咁啊，另外一篇報道就話3男女吸入濃煙不適送院喎。咁啊3男女啦，琴日8點啊，元朗山貝路1號過渡性房屋同心村單位發生火警，11歲男童啊，同一個73歲男住戶、63歲女住戶呢，吸到濃煙，咁就唔舒服，原因係拖板短路引致。拖板唔好插咩啊 ？IQ 題答唔出。雪櫃啦、冷氣機啦、風筒啦、發熱嘅電器啦，即係譬如嗰啲電發夾啊、多士爐啊、微波爐啊、總之發熱嘅暖爐啊，嗰啲全部都會拖冧啊！佢分個電出嚟唔夠噶嘛，即係1拆4、1拆3咁樣嘅，又拖跟住拖冧，好多人唔識咪有咩事咪火燭咯，係啊，唔使燒死噶，焗都焗死噶嘛啲煙，係啊，所以大家真係要
小心有啲常識先得喎啊！好，咁啊，另外呢，阿 Sir 幾好喎，尖沙咀警員主動耐心協助旅客，盡顯好客之都嘅精神。乜香港叫好客之都咩？咪香港呢，好多朵嘅，有購物天堂，有東方之珠啊，有好客之都。咁但係起朵要真係做到先得。咁阿 Sir 呢，就即係叫做以身作則啦。出嚟又影相又成主動耐心協助遊客，盡顯好客之都嘅精神。揾啲阿 Sir 影相喎。咁即係講就咁講啦，香港啲禮貌嘅嘢就梗係有好有唔好啦。咁但係就你環觀呢，因為有比較呢，嗱，台灣都唔錯嘅人情味，但係都係比較粗魯啲啦。南韓啲女人呢，即係後生嗰啲呢，就升佢兩巴啦。咁啊，其餘呢，其他嘅地方就即係譬如泰國啊、馬來西亞同埋日本都好好嘅嚇。咁啊喺淨係呢個東南亞同亞洲嘅地方，香港就要努力嚇。不過唔緊要，讚下就係嘅。即係等於嗰陣時啲老師要俾嗰啲差嗰啲學生做班長啊，等佢話俾你聽，你好人嚟㗎你咁樣，跟住咧嗰啲即係大家咧就會禮貌起上嚟啦。講下小好喺教育嗰度開始做起啦。而家教育啲僆仔應該冇咁怒嘈啊，個個都忽下咁樣買太空遊失控喎。嗰啲僆仔喺人哋面前性交都仲笑咁樣啊嘛。兩男一女啊嘛。上次而家嗰個天台封咗啊，知唔知啊？唔俾打卡啊，好多人走去打卡啊嘛。而家唔俾打啦。阿 Fogo 話去到都封咗啦，想打張卡都打唔到啦。咁啊，香港地嘅問題由根嗰度入手。我又講下呢條根先。聖保羅書院學生身亡，懷疑有校友發起聯署就速交代噶，維護校譽讓大眾安心。咁啊係啊，全部冇晒聲氣。咁呢，喺琴日流傳一封題為要求聖保羅書院公開交代、透明交代杭州交流事件調查結果嘅聯署，對象係聖保羅書院學生同埋舊生。聯署要求以負責任、公開透明嘅方式處理事件，向公眾完整交代調查結果，包括事件嘅詳細經過同調查結果，學校喺事件發生前後嘅應對措施，未來如何確保學生外訪安全，以防止類似悲劇發生。發起聯署嘅人士期望學校展開負責任嘅態度，以維護校譽，亦讓社會大眾安心。嗱，咁就謠言滿天飛嘅，好多人喺網上噏嘢啦，即係留言嗰啲啦。咁佢哋自己估，你唔講咁咪自己估咯，係咪先？咁講到又話唔去交流又要罰錢，罰幾千蚊嘅好似話唔知千幾蚊定幾千，1200蚊定係幾千蚊不等咯，我唔知啦因為我唔係學生。咁講到話咧唔去交流要罰錢，咁咧就即係咪交流嘅時候有啲老師帶團嘅咧？咁佢哋講到話涉及欺凌啦，懷疑涉及欺凌啦，懷疑老師都有份欺凌喎。咁嗰個老師究竟係杭州啲老師咧，定係你哋學校啲老師咧？係嘛？咁你好人好姐唔會去到旅行開心咁，跟住我死咯咁樣，唔會噶嘛。即係呢個係唔合理噶嘛。佢一定係好唔開心。佢去呢個交流嘅時候，佢咪有唔滿意咧？有冇曾經俾人警告過話，如果ABC 同學你唔去嘅話咧，你就要罰錢噶喎？啲咁好嘅機會，點解唔去啊？咁佢會唔會因為想追翻功課嘅進度定點樣，所以佢唔想去？有冇呢啲嘢有冇講過咧？佢校方願唔願意講出嚟咧？如果佢唔願意去嘅時候，用呢啲咁嘅用錢銀嘅嘢去講咁係其中學校都有個責任喺度，即係個制度上都有責任佢係唔講，想不了了之呢單嘢，似乎咁話唔係啊，千幾蚊唔去咁俾好少啫，對你嚟講就少，對個學生嚟講就容易俾人少即係佢自己本身一毫子都揾唔到翻嚟。
翻到屋企，屋企人就話：哇！你無端端要我攞千幾蚊而取消你一個你應有嘅，即係佢哋覺得係益你嘅嗰樣嘢。咁但係個僆仔點諗，你又唔知嘅喎，係咪先？就算校方唔交代，家長家人都可以講下，查個明白啊，攞翻個責任啊，大家咁樣，可能佢家人會唔會上網講下，究竟個仔離開香港去杭州之前，願唔願意做呢件事？定係連屋企人自己都即係好似我頭先所講，哇！你要我攞幾千蚊出嚟取消你個交流咁樣，哇！你當我屋企好有錢啊？你啲咩身在福中不知福嗰啲啊？有冇講呢啲嘢咧？究竟咁要真係詳細向佢哋了解下啦，要交代嘅，要交代嘅。唔知啊，唔會唔講嘅。知道可能關自己事，可能唔係好講咁樣唔知咧，我都唔知啊。你學生話唔關你事，責無旁貸啊。其實呢啲嘢我喺度射波啊。好，又講下啦。會展珠寶展飾演呢個《溏心風暴》嘅戲碼喎，兩個仔踩場為財產糾紛咧鬧個老豆，我唔理你生㗎，你化做鬼我都唔嘟理你啊！咁樣喎，睇得戲多啊，翻屋企先嘈啊嘛。灣仔會展國際珠寶展上演《溏心風暴》，網絡瘋傳兩個仔懷疑為老母出頭，踩場怒嘟珠寶商老豆，呼喝佢即刻打俾我阿媽，俾老豆拒絕，兩個仔粗言穢語鬧老豆，你老豆點嘟樣教你做人啊？我唔係你生啊，你化做鬼我都唔理你啊！咁樣，三人為父子關係涉財產分配問題爭執嘅，兩個仔係25歲同18歲，個老豆咧就53歲，生咁多仔做咩啊？所以話有錢又煩，冇錢又煩，冇錢係張志恒，有錢係溏心風暴，超把鬼咯，搞到咁樣。喂，但係其實唔同老母唔同老豆都可以搞到好好嘅啫。你睇下林青霞嗰啲搞得幾好，係咪先？都唔錯噶嘛。父子關係，但係話唔係你生咁樣樣，即係人哋唔知啦。麻鬼煩啊！上一代嗰啲嘢搞落下一代啊，搞到複複雜雜咁樣，你個社會真係麻鬼煩。好，講下啲開心嘢。人最緊要咩啊？自得其樂。巴士迷自備軚盤上樓上嘅扮揸車，扮揸巴士。拿住個軚盤啊，扮呢個上層車長咁話，着埋風褸添，好似個造型。我細個其實我間唔中都扮下揸巴士嘅，以前多啲啦。點解？以前唔使出入喺新界出去九龍嗰邊呢？咁你行吐露港冇彎轉噶嘛？吐露港係咪先？咁你喺市區又多啲彎轉少少啦，咁都會扮下揸巴士嘅。曾經，而家冇啦，係啦，好少啦，都唔得閒啊。以前得閒得滯，咁話佢好過癮喎，好似好專業咁喎，帶埋個真軚盤上去玩喎。咁係啊，佢點樣轉，你上面都係咁上下轉嘅啫。咁大個揸巴士咯，咁中意揸巴士就係啊，幾好噶。佢中意嗰樣嘢冇乜所謂啊，中意就得噶啦，都係服務眾生嘅行業啊嘛，唔怕悶咪得咯。來來去都係嗰條線噶啦，不過唔係都好多突發嘢噶。突然間有人飆出嚟過馬路咁樣都有呢啲突發嘢，所以真係做邊個行業唔係話自己中意咁簡單，都有個社會責任喺度啊。好，咁再講啦，尖沙咀毒品快餐車遇查斷正，警方拘捕司機，檢獲可卡因同埋冰毒喎，毒駕嚟噶。琴日朝頭早嘅39克冰就14克可卡因。犀利，好多嘅交通意外啊！上水私家車自炒撞水馬，滿身鮮血，男司機走啦。琴日晏晝1點啊，走佬，周身血啊，影到佢走先，係咁樣，突然間唔見咗，唔知食咗啲咩呢？咁開心。咁女乘客全身擦傷喎，哇！傷得好嚴重喎，全身都係血啊咁樣啊！
好痛啊！呢啲傷口有排未埋到啊，真係陰公啊！咁啊，但係個司機走咗先啦，走佬啊！再撞車，灣仔貨 van 鏟上花槽撞路牌，司機腰痛受傷。哇！咁啊係呢個琴日又係都好多撞車啊！司機即場拒絕送院啊！哇！成個炒咗上去個花槽，犀利啊！好咁咧，偷嘢喎，偷電話，偷走成18,000嘅嗰個財物。中區5男女被捕啊！哇！友仔古古惑惑啊，周圍搜啊，偵破蘭桂坊盜竊手提電話案，3宗大型連鎖店鋪盜竊案，拘捕4男1女。啲摩洛哥啊、菲律賓啊同埋本地人士啊，簡直係聯合國啊，一齊犯案啊，組咗團啊！警員啊喺度揾翻嗰啲失去咗嘅手提電話啊、啲酒啊咁樣啦，咁啊市值18,000嘅。治安不良喎，咁似乎係人啊總有貪念嘅，拉到就得啦。嗱，睇下啲貪念啦，阿波叔有冇咁厲害呢？係咪？波叔以前面有2個字噶。我哋今日講下啲劏房先。嗱，一劏60喎，認真誇張啊！蝸居工廈喎，哇！嗰啲工廈一間劏60間啊，有廁所有熱水爐咁樣啊，平均每間面積150尺，仲大過一般劏房添，死唔死嘅真係。喺葵青區多棟工業大廈，咁啊，梗係多劏房啦，都唔怕講啊！真係，我都幾多朋友住。平啊，冇錢啊，窮啊嘛，係啊，咁有啲有一個 workshop 咁啊住埋咯，係啊，呢啲咁嘅地方你僆仔唔同老豆老母住，唔係住工廈就住唐樓嗰啲劏房啦，啊，咁啊有啲錢噶啦，住劏房就已經冇乜錢係住嗰啲噶啦，冇窗咯，成日都邊有咁多隻窗啫，火燭起上嚟都唔知點算噶，係啊。濃煙攻入嚟，攻死咗入邊都唔出奇。咁啊，嗰啲逃生設備啊，咁啊走咧後樓梯有陣時，你睇下牛頭角嗰啲咧，工廈咧都唔知點解嘅嗰啲嗱，嗰啲後樓梯咧爛到咧得翻條鋼筋嘅，有一半都得嘅喎，危樓咁樣啊，唔知咧，梗唔知咧。你哋生活環境好啊，我哋呢一代啲香港人好彩嗰啲就甩得到，唔好彩嗰啲仲住緊，真係慘啊！真係啊，共用廁所冇廚房，受蟲患滋擾啊！唔知有啲友仔冇窗都講明冇窗唔通風喺走廊食煙嗰啲啊，供都供死你啊！啊，咁啊有啲帶啲女翻嚟爆房啊，聲啊喺度，好似時鐘酒店咁啊！嗰啲唔緊要，嗰啲自娛啫，嗰啲就啊。咁啊好多呢啲咁嘅情況，上次我咪講咩嘅，工廈火燭，唔係火燭嗰漏水。上次咁啊嗰個管理處話叫人翻嚟閂水掣啊，我話唔係話報警啊，點報警啊？漏水，懷疑嗰個人暈咗喺入邊咪可以報警咯。咁啊消防員爆門，警察嚟到，跟住啲阿 Sir 見到，佢話哇有晒梳化，有晒煮食爐、熱水爐喎。我問阿 Sir 咁點啊？即係阿 Sir 話：嘿，當時林鄭月娥揸莊噶，林鄭月娥都解決唔到個問題，唔關我哋事，收隊咁樣啊。係啊，係咁噶啦，香港地而家先講翻劏房有解決過咩？呢個問題冇解決過，從來冇解決過。係啦，話俾你哋聽咁解嘅啲報紙。咁啊，東方做 A1噶，呢個你哋可以上去睇睇啊。咁啊，生活壓力真係好大，所以我哋今晚教大家笑啊。點解呢？喺呢個講新聞嘅期間睇到好多呢啲咁樣嘅輕生嘅事件啊！嗱，34歲男子跳樓死亡啊，屯門喺琴日傍晚6點2個字，執法部門接獲途人報警，有人趴咗喺個湖景村湖畔樓天井就跌死咗噶，送去屯門醫院搶救啊，死亡啦，未有檢獲遺書。34歲，你諗啊，幾細個？我日日講新聞都係好細個，30零歲，成日都係。做嘢做到覺得唔知點噶啦，又
都係錢銀女人啦，工作啊、感情咁嗰啲咯，係咁，所以就大家要開開心心先得啊！做人，我今晚講嗰個同關乎自己個自身免疫力啊，都要聽聽啊！今晚個佛禪幫好多。咁啊，香港地咁樣喎，整啲籃球賭博你睇下。阿麥美娟話探討好規範籃球博彩，但係唔鼓勵賭博嘅。將強硬執法打擊非法賭博，係得啦，知啦，係啦，又規範又不鼓勵非法賭博啊！嗰啲鼓唔鼓勵？玩下冇所謂啊，玩下10蚊重錘20蚊瞓身咯，係咪點啫？麥美娟表示，局長嚟嘅而家非法賭籃球問題嚴重，係咩？我唔知喎，我都唔係香港住嘅，啫係咯，有嘅咩？有呢啲嘢咁啊？而家非法賭籃球。咁點啊？係咪馬會開盤啫？都冇提過。咁啊話會針對非法賭博有強硬執法行動，加強宣傳教育，資助平和基金戒賭服務，宣傳不鼓勵賭博嘅信息。其實要拉有幾難拉啊？你講到咁嚴重，你咪揾啲阿 Sir 走去賭下，然後贏下輸下唔俾錢，引啲人出嚟揼自己，跟住嗰啲人咪拉咯。你用乜意啫？其實拉呢啲人係咪先？你話要嗰啲外圍最難拉係 Internet， 佢根本唔喺香港度做呢個莊啊嘛。咁你拉唔到啊？咁佢一定有行動組噶。咁你唔俾錢佢唔揼你啊？咁但係你網上佢可能過咗數先入咗積分嗰啲啊難拉啲。如果你話就咁艇仔打個電話嘅，咁嗰啲用乜易拉啊？好似嗰啲 A.V. 賣 A.V. 嗰啲用乜易拉？你行過周圍都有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咁你唔識講呢啲，你自己研究啦。好啊，咁啊再講啊，哇，90歲阿伯不適暈倒，雞嶺農地送院，女兒見父親未歸報警，惹行山失蹤驚魂。哦，以為佢離家出走唔見咗，原來暈咗喺個農地度。虛驚一場啊！好，咁我驚啊！呢個旺角斬人，男子頭流血，腳負刀傷，倒地情緒激動。今朝啊，清晨6點，喺拔街西洋菜街交界累低咗，哇！周身都係血，情緒激動添。咁啊，消息就暫時講緊係正豐所大廈。揾緊個疑兇，就冇話捉到人嘅，斬得咁犀利，成日斬人噶啦，未拉到啊！而家報紙未更新啊，小心。好，另外呢，點啊？啟德體育園桌球賽場內向貴賓直派水樽，自打嘴巴就違保安規定噶，成日都搞埋啲保安風波喺嗰個咁樣嘅啟德體育園。未做得好咯，貴賓可以VIP 飲水，用水樽咁樣。佢話大講明汽水機都被密封，不賣飲品喎。一般門票觀眾要飲水呢，就需要喺場外飲水機斟或者幫襯小食亭，不能帶入場。咁但係 VIP 就有水嘅，即係仲要告示切勿攜帶任何容器進場。亦有貴賓自備保溫杯進入場所，未有職員阻止啊！你個冇掩雞籠咁樣嘅，真係。不過佢諗住好斯文嘅，睇桌球唔會掟嘢係嘛？你諗到啊，唔係意外啦，意料之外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但係賣平飛呢，綠色和平話購買便宜嘅飛就不能有飲水嘅權利咩？係啊，冇啊。不嬲都係咁噶啦，你想講公平啊？個世界冇錢啊嘛，人哋 VIP 啊嘛。你而家問呢個問題，佢嗰陣時諗嗰陣時嘅意識就係咁啦。係啊，諗好多嘢噶。VIP 有錢俾喎，應該都會唔會掟嘢落去啩？咁咪俾個水樽佢啦咁樣。唉。唔好講啊！個世界話公唔公平，公唔公平呢係一個叫做普世價值。咁啊，社會梗係唔公平，先要提住公平啦。
正等於提住啲人唔好犯法啊，唔好犯法，梗係成日都有人犯法啦，係咪啊？係咁啊，咁但係你啱嘅，提出呢個問題啱嘅，因為大家都唔好飲，因為大家有得飲，係嘛？講支水講到好似小學雞咁樣，你啟德體育園又老年咁大，又開幕又盛，咁啊田北辰話涉及安全就唔應該啦，咁樣係咯。咁啊，驚掟嘢嘅，個除咗鞋掟你都得，係咪先？鞋都除埋佢啦。咁不如果涉及安全，佢整隻鋼頭嘅咁樣，同埋咧，咪真係有嗰啲金屬探測器咧？佢要收埋啲嘢喺個鞋入邊，收2把刀都仲得。如果佢要做啊，咪有陣時啲嘢咧，真係要做好啲嘅呢啲位。人哋泰國啲商場全部有嗰啲咩金屬探測器嘅，雖然係扮嘢噶，好肯定係扮嘢嘅。係照入嘅，照響照入嘅，咁你都要做噶嘛？有啲嘢就講安全喎，沒有最安全，只有更安全。好，講下港鐵大陸阿姐逃票斷正，被包圍就話啦，係咪歧視我普通話？職員一句說話 KO 佢，黐線歧視你普通話喎，咁啊！最終警員到場處理，大媽獲放行。咁啊，相片引來不少網民熱議啦。佢話幾蚊車都俾唔起你落嚟，都唔係話落嚟做咩？自己唔啱仲話人歧視喎。佢話如果因為佢講普通話，所以先至放佢走咧，咁樣就真係歧視啦，歧視香港人添啊！做人啊，一視同仁啊，雙重標準啊，或者多重標準呢啲先叫歧視啊。調翻轉嚟講，係。咁啲港鐵職員咁樣嘅，個大媽用僆仔飛、兒童飛，俾人捉到啊，大叫啊歧視我，歧視我啊，咁樣歧視你咪報警咯，係啦，報警啊，仲攞個手機影人添，5個職員圍住佢處理，大媽則舉高左手做出大動作，引嚟大批途人睇下你咩事先。咁啊，最後警察到場啦，大媽獲放行啦，但讚揚港鐵職員用咗時間去攔住大媽，唔好俾佢走。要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咁樣放咗佢走，最後變咗公司壞賬噶咯喎，會唔會入咗2蚊車條數啊？唔鬼知佢啦，交震啊！今日新聞講到呢度先，下次再講過，拜拜。